呢次我哋就一齊學習雷聲響起嘅右手旋律。咁喺我哋彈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忘記同時唱呢個唱名啦。咁而家我哋一齊嚟試一次咯。1、2、3，起。哆來咪哆，哆來咪哆，嗦嗦咪，嗦發咪哆，嗦發咪哆，嗦嗦哆。冇錯。咁當然你頭先唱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可以嘅話，亦都可以咧，另外一隻手咧打埋拍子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好啦。跟住到左手嘅部分，上一次咧，我哋就學識咗咧，用2度同埋3度音程咧，去幫跳跳小袋鼠咧去伴奏。呢次咧，我哋就需要用到5度同埋4度嘅和聲音程，去為呢一首音樂做一個伴奏嘅。咁我哋一齊試下咯。我哋只係需要唱旋律嘅唱名同埋左手嘅和聲音程就可以啦。我哋一齊試一試。哆來咪哆，哆來咪哆，嗦嗦咪，嗦發咪哆，嗦發咪哆，嗦嗦哆。冇錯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當彈緊左手嘅時候咧，而唱緊右手嘅嘢咧，我哋有時候咧，右手可能會被左手影響嘅喎。咁呢陣時咧唔緊要，只要我哋練習多幾次咧，我哋無論彈左手嗰方面或者唱右手唱名嘅方面咧，都可以咧係更加肯定嘅。咁只要更加肯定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加埋右手、左右手一齊彈咧，咁就會更加合適嘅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用音樂會嘅模式啦，去彈奏嘅。咁第一次咧，我哋可以去彈奏原本樂曲係點；而第二次咧，我哋咧亦都可以進行即興彈奏。即興彈奏嘅時候咧，我哋右手咧可以彈翻原先嘅5指組，亦即係；而左手咧，只要按照翻樂譜上面原本嘅5度音程同埋4度音程就可以啦。咁喺我哋彈奏雷聲響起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可以設計一下呢首音樂嘅力度。咁我哋可以加入 forte 同埋 piano， 即係強同埋弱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可能會留意一下呢首音樂嘅歌詞。咁第一句咧就寫住我能聽到雷電響起，轟隆隆。咁有啲雷聲啦，咁所以我會傾向用強嘅力度去彈奏嘅。而第二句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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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濕透了咧，可能講一啲水滴落嚟，咁我會用一啲細聲嘅方式去表現。咁亦都好似之前提及過啦，如果我哋要用強嘅力度咧，我哋要用多啲手臂嘅重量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稍微拎高少少隻手先放落去個琴鍵嗰度。咁至於力度弱嘅話咧，我哋就唔需要拎咁高啦，拎比較近少少琴鍵咧，就已經可以發出一個弱嘅力度就可以啦。咁除咗第一次咧，我哋跟隨住樂譜彈奏咧，第二次我哋就可以咧去進行即興嘅彈奏。而家我哋一齊嚟試下啦噃。